Marky 啦，咁佢咧就會嚟同大家唱呢一條友仔啦。咁呢個人咧真係好，真係佢做嗰啲嘢令我非常之憤怒啦。咁佢個名咧就叫去死啦 Love Live 噼里啪啦，我就係要反動漫啦。咁佢顧名思義就係要反 Love Live 同埋噼里啪啦。我唔係好識點樣讀個噼里啪啦，可能係咁讀，但係我真係唔係好識啦。如果讀錯咗就我真係唔好意思啊。咁佢就話白痴 Love Live 同埋噼里啪啦撕晒你哋啲婊子啦。咁佢係好冇禮貌啦。咁佢仲要撕，唔係應該話係剪死 Love Live 啦，係啦，剪死 Love Live 呢個人。嗱，你睇下佢剪晒人哋啲嘢啊，真係有冇公德心？你有冇公德心？真係嘥晒自己啲錢咯，嘥阿爸媽啲錢。係啦，咁啊就呢啲就自己詳情就自己去佢個頻道度睇啦。咁啊佢啲 say 咗先。咁咧之後咧就啲人咧喺下面話佢咧就喺青山走反啊嗰啲嘢咩啊嚇，冇錯啦。咁咧佢咧仲有一條片咧係都係令我好嬲啦呢條啦。好，大家睇下先，可能大家睇唔到啦，不過算啦。咁佢就話晒甩花啲人話有啲係肥婆人妖啦，大飯桶啦，唔係大叔啦，係咪？之後飯桶啦，等啦，即係佢哋呢個人都係非常之令我非常之嬲。你睇個頭像仲要整晒粒 like 啲人，係啦，咁佢喺呢條有嘅。唔好意思啊，咁佢仲話粒 like 白痴咯，你自己先係 X 啫嘛，係啊。好啦，咁啊今集咧呢個唱人片嚟咁多啦，真係好嬲啦。咁啊呢個人咧真係不得好死啦，係啦，就冇錯啦，咁啊。